係，hello 各位同學啊，繼續有我 Lawrence 啊，咁啊，啱啱上一條片咧就講到大家點樣喺披露易嗰度揾到啲財務報表係咪？嗱，我相信大家試多幾次咧都會掌握到噶啦。OK 嚇，咁啊嗱，今一節咧我哋再講下，哇，財務報表裏邊係咪有百幾200頁？咁其實睇啲咩先關我哋投資賺錢嗰啲事咧？咁我嚟又繼續做分享咯，好冇？好啦，咁啊。分享一下咧，就去翻我哋頭先嗰個 Google 嘅網頁啦，好冇？好啦，咁啊嗱，我今次咧以阿里巴巴做個示範，好唔好啊？咁啊嗱，頭先你輸入晒之後咧，啲資料之後，你應該見到呢個畫面嘅係咪？啊，咁啊阿里巴巴嘅財務報表啦，係咪？嚇，咁啊 click 咗入去之後咧。咁你會喺 PDF 度見到，哇！阿里巴巴呢一個咧，即係望一望啊，373頁啊。佢話：哇，死得咯，咁多嘢睇，你望一望啊，係咪？嚇，即係嗰啲資訊係超級咁多啊！嗱，望一望啊，放翻大佢啊。咁啊，哇，究竟睇咩啊？咁間公司係咪都話自己會好掂㗎？係嘛？咁啊，其實事實上就真係唔係㗎。望落去就好精彩咁，但係哇，阿里巴巴你300蚊、200蚊、100蚊買着，你都輸到瞓咗喺度，係嘛？哇，整到好精美喎！好啦，咁嗱，我哋梗係抽絲剝繭下有啲咩係即係啱我哋嘅嚇。咁啊嗱，我覺得95% 嘅你嘅時間都應該放喺3樣嘢裏邊，喺呢個財務報表分成3樣嘢嚇。嗱，第一樣咧係收入與支出嗰個表 ，OK 嚇，咁啊英文叫做 Profit and Loss Statement，OK 好啦，嗱，但係中文咧佢唔同公司係千變萬化個名嚇，咁啊攞呢個譬如阿里做個例子啊，咁你 click 去財務報表呢度啦，嗱，財務報表就係呢一欄嘅嚇，咁啊你睇一睇佢啊，呢一個咧就叫做合併利潤表啊，佢叫做合併利潤表，咁我 highlight 俾你哋睇睇先啦，呢一個。合併利潤表，咁就係佢嘅叫法嚟嘅嚇。咁啊嗱，英文叫 profit and loss，咁啊中文就千變萬化。我陣間 show 多啲例子。好啦，但係如果你見到合併利潤表 profit and loss 咧，你大概會見到呢啲字嘅收入啦、利潤啦，跟住你可能會見到有啲叫做淨利潤啦。咁呢啲等等你應該會見到呢啲 terms 或者叫成本啊各樣啦，咁就叫做 profit and loss。我又會喺下一條片度講下呢個嘅 significance 關我哋有啲咩事去睇啲乜嘢，好唔好？好啊，咁啊嗱，合併利潤表嘅第一個叫 profit and loss，咁我清除咗佢先。嗱，你見到合併利潤啦，咁嗱，我又開個騰訊俾你睇下，好唔好？睇下個騰訊700騰訊咁先算啦嚇 ，click 咗落去，好啦，咁啊彈一彈嚟呢度啦，呢個就係騰訊嘅財務報表啦，咁我哋睇睇咧呢一個啊，好啦，嗱呢個咧就係騰訊嗰個 P&L statement， 好啦，咁啊嗱你留意一下，佢個名叫乜嘢？佢個名叫綜合收益表啊 ，OK 咁啊綜合收益表望翻呢個阿里叫合併利潤表咁啊。騰訊係叫綜合收益，咁所以咧中文就變化萬千，咁但係離不開你嘅幾樣嘢，即係其實你highlight 住你要睇咩？就係見唔見到係咪有收入啊？有講佢 ，OK，咁啊有講佢成本啦，咁有講經營盈利啦，跟住有啲叫做除稅前盈利。嗱，你見到呢啲嘅字眼，佢就係一張 profit and loss statement，即係講佢嘅收益嘅 ，OK，咁啊嗱呢個。第一張表你要關注嘅，好唔好？第一張表，好啦，咁啊，第二張表係搞咩咧？第二張表咧係要睇，我上堂會再講噶啦，叫身家 ，OK， 好啦，咁身家叫咩咧？身家咧喺騰訊咧，我哋睇一睇啊，騰訊咧就叫做綜合財務狀況表 ，OK， 好啦，咁嗱裏邊你應該會見到一啲字眼嘅，譬如叫做資產啦，譬如你見到非流動資產啦。你見到流動資產啦，再見到啲咩字眼咧，你就知道係一個叫綜合財務狀況表啦。你就會見到權益啦，我再擺靚啲啊。好啦，你見到權益啦，你會見到負債啦。好啦，嗱呢一個就係佢身家呢個表啦嚇。咁嗱又係啦，一樣啦。中文名間公司好唔同嘅，可以嚇。佢叫綜合財務狀況表。不如我講英文，英文叫balance sheet，OK， 咁balance sheet 可以寫俾大家睇下 balance sheet。我唔知後期我係幫我哋製作一下balance， 用個 mouse 寫俾大家，冇介意睇得明最緊要SHEET
OK， 嗱呢個叫 balance sheet。好啦，咁啊講身家嘅嚇，即係有幾多資產啊，有幾多負債啊。咁啊騰訊就咁叫啦。咁你又望下阿里咯，好冇？阿里係叫佢叫乜嘢咧？呢個 balance sheet 嚇，佢就叫做合併資產負債表。嗱，一般而言咧，都叫資產負債表啊 balance sheet。嗱，你見得未有？裏邊有資產啦、資產總額啦、負債啦咁嚇。哇！你見一大堆數字，好多 terms 啊，阿 Sir 唔識喎咁嚇。咁啊，哇！會計師咪好着數，講話唔係啊，唔使擔心啊。嗱，會計師嘅工作咧，即係會計師會唔會投資賺好多錢？其實唔會啊，佢純粹係將你要對啱盤數嘅啫啊，零與零啊，要 credit 要 debit 嚇。咁與投資又冇乜關係，所以千祈唔使擔心嚇，唔係話會計師啊做核數嗰啲特別會勁抽啲嚇。咁當然啦，佢 knowledge 嘅底子就易明好多嚇。咁但係實際投資其實真係唔關事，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嚇。好啦，咁啊嗱。第二個表 balance sheet 合併資產負債表啊，咁啊一般嚟講都叫資產負債表啦。OK， 嗱咁啊講咗兩個咯，第三個係咩咧？咁嗱，我又去翻騰訊呢度睇睇啊，好唔好？好啦，咁啊騰訊係咩咧？第三個表咧就係我哋要學投資咧，呢個相當之重要啊！呢個叫做喺呢一版 OK， 叫做。highlight 俾你睇睇啊，叫做綜合現金流量表。OK， 好啦，咁啊，綜合現金流量表英文叫 cash flow statement。OK， 綜合現金流量。好啦，咁啊嗱，逢係睇親呢啲表咧，都係噶啦，一定要留意單位同埋貨幣。OK， 好啦，單位係咩？人民幣8萬元啊。人民幣8萬元啦，一定要留意住呢個單位同埋個時間啦。不過你傾年報嘅時候，你都知道啦，佢係6個月嘅嚇。好啦，咁如果你要計1年，你就乘2咯，知唔知道嚇？好啦，咁啊啱啱先翻嚟呢度啊，6個月 OK，咁你就會見到個8萬，咁所以於是乎咧86900呢個數咧，譬如你見到，咁其實佢等於數字係幾多咧？嗱，第一個0係8萬啊嘛。跟住就1000萬，跟住就億，跟住就10億，跟住就8億個咯。OK，咁即係話係869億啊，呢個數字啊，唔好睇佢8萬嘅，869億啊，等於 OK。好啦，咁呢個叫綜合現金流量表。咁啊，再翻嚟阿里又睇睇啊，阿里佢又叫自己做乜嘢咧？咁嗱，呢個叫做合併現金流量表，佢就叫佢做嚇。咁啊，都係一樣噶啦，留意住所有呢啲表都係噶啦，留意住係。單位、貨幣同埋單位 ，OK 嚇，咁啊，你就會掌握到咧呢3個表啦。嗱，我重複一次咯，第一個叫 P&L statement，profit and loss； 第二個係叫做資產負債表 ，balance sheet，OK， 講身家嘅 ，OK。第三樣嘢係 cash flow statement， 叫現金流量表嚇。咁呢3件事對於我哋揀公司揀靚嘢又平又靚咧，同埋要投資賺錢非常咁緊要嚇。99% 關事噶啦，你要贏錢嚇。咁啊，睇得明呢3個表咧，你已經比我諗可以講係比95% 嘅散戶你已經優勝嚇，贏錢嘅機會大提升嚇。好啦，咁啊嗱，但係每一個表有啲細嘅注意事項，喺我哋上堂前我都有啲嘢想同你哋 share 咗先嘅。咁你上堂嘅時候咧就會放心安心同埋易明易學好多噶啦，好冇？咁啊，下一條片我哋繼續分享啊，好冇？